Hello 各位，又係 UK Snacking 啊！今日咧就嚟到 Coventry 呢個盤年頭嘅時候嚟過嘅，就喺嗰邊。咁今次呢邊就新啲，咁就 Redrow 嘅。咁呢排好多做 Redrow 嘅盤，佢哋都好正咁出盤啦。咁啊上年就上半年多數係 Bellway 啦，到下半年就 Redrow 啦。咁今日嚟到做呢間就係三房嘅 detach，咁呢一間咧其實就早2個禮拜到啦，就喺 Chester 做一間，咁仲係地盤啦，嗰邊仲起緊啦，咁邊又起緊啦，咁呢間係最後邊嘅個 driveway 啦，個 driveway 就因為呢間係尾房，咁啊佢好多沙井，咁應該個總沙井都喺呢度噶啦。不過你就會發覺咧，首先就係冇晒啲螺絲啦。跟住撬口就俾青封晒嘅，咁多隻都係嘅，咁所以就要去整翻啦。咁呢隻佢就鬆咗啲螺絲，咁其實有個好處嘅，鬆咗螺絲即係佢之前通過佢啦，不過通完就冇上翻咁解嘅啫。呢間三房其實都唔錯，不過上次做嗰間就有 heat pump，呢間就冇嘅，呢間就 boiler 爬斯靈達嘅。咁啊有個車房啦，外牆其實真係幾好嘅，做得唔錯嘅。even 係嗰邊啦，我都睇咗。不過就呢一間就冇咗 utility room，冇咗個抽氣扇啦，入邊個抽氣機能抽出嚟啦，咁就冇咗個抽氣扇。咁而佢個toilet 都冇咗個抽氣扇。咁啊 toilet 咧就有窗咁都 OK 嘅。咁啊睇下佢個車房啦，有着咗燈啦，着到燈啦。咁佢有 EV charge 嘅，不過就冇咗個頭，咁就唔係好啱㗎啦。車房其實都 OK 嘅，咁要有嘅佢都裝晒㗎啦。咁我都冇貼過啲乜，咁啊純粹就係佢喺屋度攞電嘅時候，呢度就爆爛咗咯，爆爛咗啲磚，咁就要整翻啦。入嚟個花園睇下咧，就首先就係個 gauge 啦，呢個波位就少咗粒螺絲啦。另外就佢其實好奇怪嘅咁樣，突然之間有幾級樓梯喺度，係咪？咁我都頭先同阿業主傾開，咁之前都話個 sales 話係平嘅，咁但係點解最後嚟到係咁咧？都係同阿業主講啦，就係即係口講口賠，就叫佢翻去 check 一 check 嗰個contract 度都係點寫，嗰個車度係點樣。咁我哋呢樣都冇辦法幫到佢啦。首先就睇下個車房頂啦，個車房頂 OK 冇問題，但係個 cutter 咧，就好明顯就係個去車水唔得啦。大家睇係嘛，浸晒水㗎啦。咁嗰邊就冇問題。咁啊，再嚟睇下後邊咧，一睇哇，咁大嚿磚爆成咁喎，呢度又爆喎。呢啲真係唔細心睇就又俾佢混過關啦。even 個 post 啦、fence post 啦都爆晒爛晒㗎啦。好，之後就個花園草地 OK 啊，不過淋謝謝啦，大家都心照啦。嗰個淋謝謝點解啦？就因為佢真係隔離掘啲泥過嚟就算㗎啦。呢個真係我真係越睇越奇怪。正常都唔無端端咁樣整幾級咁，真係跌死人。咦唔係喎，呢個有問題喎，4級喎，4級樓梯要有扶手喎。咁啊都會再做啦。外牆真係冇嘢，好大嘅patio door 啦。咁啊呢個都係 Redrow 一向做開嘅，即係好似Countryside咁，但係佢就冇外電掣，可能要加錢啊。但係佢拉咗條線出嚟都好好㗎啦。呢度可以喺呢度再攞翻電啦。咁呢度亦都係放供電入去車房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去，唔係應該俾個大環境你睇下，嗰邊仲一路喺度起緊嘅。咁啊 Coventry 睇下有冇人有興趣過嚟呢度啦。好，我哋入去入邊啦。入到嚟，我哋平時就正門入嚟，
我都行翻過去正門俾大家用翻個相同嘅諗法啦，相同嘅睇法啦，應該咁。好，一入到嚟，hallway正正常常啦，有門頂住，係啦。好似啲玄學家講就大門唔好直衝嘅，咁而家有道門就好好多啦。咁右邊有個廁所，正如頭先所講啦，個廁所就冇抽氣扇嘅。咁呢個 Redrow 都好多時都會係咁嘅。好，左邊嚟到呢度，左邊就有個幾大嘅 living room 啦，出邊係路，咁真係喺度唱歌都唔會嘈到人啦。咁但係頭先入到嚟呢間屋咧就好凍嘅，個 sales 就同佢講話keep 住10度以上就得㗎啦。咁入到嚟就13度都冇嘅，咁就發現就好多裂痕啦。門啊、門框啊、牆身啊、skirting 啊都好多裂痕啦。呢個就其實即係同大家講咗咁多次，都係最少間屋要 keep 住13度以上，咁先至會好啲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再睇下呢度啦。呢度有個 store room， 樓梯底 store room 啦，都冇乜可求㗎啦。不過呢位界嘅師傅咧，嗰把刀就應該有啲問題啦。睇下，界到咁樣嘅。嚟到好大嘅 open kitchen 啦，呢個亦都好例牌啦，有個 island 啦，呢個位絕對夠大擺張6人台都仲還得喎。咁之前我有朋友買 Redrow 嗰間就真係再大啲嘅，唔係嗰間有個 attached 房同埋4房，咁依家3房嚟講呢間算唔錯，係啦。咁同大家講啦，都係冇抽氣扇啦，咁呢個抽油煙機就抽出街嘅。咁下邊開咗嚟睇，Redrow 做得唔錯嘅，佢要做嘅都做晒啦，係啦。咁我唔裝翻咧，就係俾大家睇下，咁都唔錯嘅。咁至於個抽油煙機點解會貼咗一張紙咧？咁呢一塊外殼咧就好明顯調轉咗裝啦，upside down。櫥櫃真係冇花，靚仔。唯一就係呢組嘢就裝歪晒嘅，呢一組都裝歪晒嘅。咁呢個要去搞翻啦。台面板啊，個人都好好仲有個真係幾好嘅，其實 Redrow 而家有呢個，我真係幾中意呢個㗎。不過我朋友嗰度嗰個咧就係棟起，咁到底棟起好啲定係呢個好啲咧？好似呢個好啲喎，棟起可能會壓咗多啲位，同埋好易撞到。咁仲有一個好大嘅 radiator 啦，咁呢個真係唔平啊！呢個 radiator，呢個我估要成400磅啊！呢個300-400磅絕對冇走雞。好，我哋上去樓上，穩陣好實，樓梯呢隻窗有晒認證，跟足規矩，啱力。上到嚟主人房、細房，咁呢邊，咦，原來4房嚟喎，我都記錯咗，以為3房，sorry 4房嚟嘅。呢度有一間細房啦，呢邊就有一間 bedroom 2，都有成200幾尺嘅喎，同埋記唔記得2節式？點解咧？彎嘅，咁就係上面都 roof 嘅拍咗出去，斜咗出去，咁就所以個 loft 係比較矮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去個 loft 度睇下啦，都唔錯嘅，乾乾淨淨。咁我哋上到嚟咧，就一定會睇翻啲喉管咧，到底有冇駁到先啦。咁佢就駁出去啦。至於下邊咧，呢個位就好多時都裝架狗嘅，因為遮住咗，係咪？咁我哋都會揭開啲 insulation 咧，去摸翻佢，到底係咪真係駁實咗咧？咁另外就嗰條啦，咁我哋都要每一條我哋都會去睇清楚。呢個 loft 咧，整體嚟講都唔差，
上到嚟咧，通風都 OK 嘅。不過咧就會發現好多黑色嘅牛皮膠布，係咪？我就執到一堆啦。咁呢啲咁樣嘅咧，就係嗰度啦。佢哋有啲發展商咧，有啲 roof 工人咧就開咗口就算數。咁呢啲咁嘅牛皮膠布咧，唔係呢啲唔算牛皮膠布，呢啲係網質嘅。咁貼落去個 fail 度咧係會甩嘅，所以係要用有啲專門嘅膠布咧係貨俾佢哋。咁我都會寫翻啦。咁另外就佢喺側邊就落咗好多翻波啦。其實就真係我自己覺得就用處不大咯。咁我反而會阻礙咗個 loft 個透氣咯。好，哇咁快喺個 loft 睇翻落翻嚟。首先嚟到 family bathroom 都好少貼紙，算係好少。磚鋪得幾靚啦，大磚其實係好過細磚嘅。即係大家而家如果以後有得揀要 upgrade 要加錢咧，就真係要大磚好啦。不過佢就唔係半塔都冇，呢樣就比較 cheap 少少，亦都少見嘅，即係衰衰地都點都會嚟到呢度嘅。咁呢塊用木咧，其實就唔係咁好嘅。喺廁所咧，即係NHBC 都建議就唔好用木嘅，因為真係好快會霉。試咗啦，浴缸就冇漏水，學落去水都冇漏。不過龍頭就有問題，其他都 OK 嘅。手工上都 OK 唔錯嘅。砌嘅瓦仔啊嗰啲嗱，好似話齋啦，佢都係同一款式，係靚嘅。大塊係真係好睇啲嘅。好嗱，呢個龍頭都送嘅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去on shoot 其實我都仲未做房嘅，不過初步睇就 OK 啦。咁啲窗都有晒認證啦，好多 check go van 啦，呢個真係難得啊！每隻窗都有啊，真係難得啊呢個。咁呢個真係對抽氣，不過唔好就係黑刺咯。咁呢一個 on shoot 就比嗰邊嘅砌瓦仔嘅手工爭少少，就好多 gap 啦。呢度都幾個啊，咁入邊又有啦。咁唯一就好就係夠大，同埋合理嗰啲擺位，唔會好似琴日嗰間咁擺咗個馬桶已經突咗出嚟個門口度。個 radiator 就細少少咯，如果大啲就會更加粗啦。喺呢度，又係呢度整得唔好啦，咁咪要加班啦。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尾聲㗎啦，咁我都要做嗱嗱聲做埋佢。咁而家都3點啦，大家對呢個 Red-Ro 其實都都大概都知道啦。首先就俾大家睇下啦，而家仲起緊嘅，嗰邊就舊嗰批。咁而家 Red-Ro 呢度咧，佢呢間都係嘅，呢間都係有一個假嘅村面㗎，係啦。咁頭先睇係喎，頭先睇航拍冇拍呢間，咁各樣都唔錯。好啦，咁又係到揭曉價咧，就係呢間貴過 Chester 嗰間。咁 Chester 仲有 heat pump，不過講真都係地理位置啦。咁據聞呢度附近係有間好學校嘅，所以業主就揀呢度嘅。咁有學校就爭好遠啦。咁呢一間咧就係大概47萬。係咪真係通脹得勁咧？越嚟越貴。不過呢間4房。我覺得47萬都差唔多啦。如果咁講，之前喺 MK 做嗰間3房3套廁咧，嗰間要成85萬嘅，但係嗰間真係好靚啦。無論佢嘅浴室啊，無論佢嘅房啊、手工啊都好好。咁但係呢間講真，如果一家4口住真係夠晒住啦，完全即係初步睇呢啲都手工都唔差。裂咧樓上就裂少啲喎。樓下就裂得多啲喎，咁都正常嘅。樓下比樓上係凍少少嘅，咁所以點解夏天我哋話成日要走落樓下瞓就咁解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嚟講Red-Ro Coventry 唔錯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嚟 Coventry
住或者住緊喺 Coventry 嘅想買嘅咧，都可以諗諗。Revlon 其實我真係驚喜嘅，呢一年開始我都對 Revlon 真係不俗嘅評語，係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諗下，不過好似都貴少少嘅 Revlon。好啦，咁呢一集就到呢度啦。大家中意嘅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呢排我哋就可能真係出片比較立羅啊。最主要就可能即係阿 Eason 又唔舒服啦，咁所以就比較少咗啲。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，同埋最緊要 share 我哋嘅片。我哋都係我哋以前嘅片，你哋都可以睇翻嘅。咁我都好多都有好多知識啊，咁樣可以俾大家了解下嘅。好啦，咁呢一集到呢度啦，拜拜。